Hello Catherine，好高興有見到你。係啊，Sebastian 係啊，真係好，太好啦。上次我哋好開心啊，傾得係啊，好想問。係啊，自從咧上個月咧，我哋做個 gathering 講 change management 啦。咁啊，事後咧其實都好多學生有啲反應啊，好雀躍嘅，係嘛？咁啊，私底下咧 send 咗好多問題俾我哋，咁啊，所以又麻煩到你，我哋又要請你上嚟幫我哋解答下我哋一啲學生嘅問題。咁啊，多謝你嘅支持先啦。上次我哋做得好成功喎，咁啊，同埋你都好唔介意咁樣，可以再幫我哋做多少少嘢，解答下啲學生嘅問題啦。咁啊，嗱，我首先咧，即係抽咗幾條啦。我哋喺芸芸嘅問題裏邊咧，抽咗幾條，我覺得都幾有趣嘅問題。咁同埋事實上咧，即係呢幾條我哋抽咗問題出嚟咧，我哋都發覺其實做Six Sigma嘅 project 咧，都有若干嘅共通點，即係話雖則我哋講 change management 咧，其實做好多唔同嘅項目都會用得到啦。咁啊，尤其是即係做我哋做 Six Sigma 嘅 project，做 Lean 嘅 project 啦，咁啊都係講 change 啊，咁都面對好多個阻力，咁同埋都好多嘅元素係同人係有關係，咁所以就揀咗呢幾條出嚟啦，咁就想睇下，我有冇啲嘢可以拎出嚟再我哋探討一下，或者再深入去了解一下。好啊，好啊，thank you。好啊，咁啊，首先第一個問題就係講咧，究竟咧個 change management 咧，我講 CM 啦，喺邊一個同事咧去負責去做呢一樣嘢咧？咁啊，當然譬如我係講緊喺啲 Six Sigma project 啊、Lean project 啊，我哋啲 belts 啊、綠帶黑帶啊，又或者係喺個project manager 普通嘅 project 裏邊嘅 project manager，咁啊好多時候咧，即係我哋都會專注咗喺個流程嗰度啊。睇下啲數據，collect 下啲 data，做啲分析啦咁樣。咁如果譬如我哋上次提到喺 Procyte 個 ARCA 個 model 啦，咁譬如 ARCA 個 model 咧，喺你嘅經驗咧，喺唔同嘅機構裏邊咧，究竟係邊一啲同事去負責？究竟係 project 裏邊啲同事啊，定係抑或其實我哋會再 assign 其他唔同嘅人會幫手去做呢樣嘢咧？我呢個好好問題嚟嘅，我覺得，因為可以從唔同嘅角度去睇嘅做 ARCA 呢樣嘢。本身 ARCA 係希望可以 drive 到嗰個 project success，可以 drive 到嘅 誒，adoption 啦。咁嗯所以我哋先去褪一步睇下究嗯竟其實邊個應該去 own 嗰個 project success，咁邊個去 嗯 own 呢一個project 嘅 adoption。咁譬如話我哋可能一般嚟講做 project，我哋會有 sponsors 啦，係咪？咁可係能佢發覺佢想有個 vision，佢想 improve 一個 productivity 咁樣，咁佢就揾我哋嘅 black belt 就話咁不如你幫我去 design 呢個 solution 啦，咁樣喺 technical 嗰邊睇下個流程可以點樣走啊，個數據可以點樣做，比較技術層面嘅。咁然之後就係到啱你所講人嗰方面喎，同時應該點樣去配合啦，咁樣。咁呢個就係我哋啱所講嘅 CM。咁所以頭先邊個去 own 咧？其實 at the end 我哋會覺得其實個 sponsor 應該去 own 咗兩 part solution 嗰個 success 同埋 people 嗰個 adoption。咁到散落去啦，咁究竟邊個同事應該主要去負責做 CM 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scenarios，亦都冇一個好標準化嘅標準嘅。其實，嗯但係一定有兩個 criteria。第一就係嗯話，邊一個識 change management 啦，或者點樣用 ARCA 啦，係咪？呢個一定要知道點樣去做。咁第二就係話，就算我一個人識做 ARCA，咁但係佢對於嗰個 solution 或者對嗰個機構其實唔熟悉，咁其實去 嗯 drive 一個 change 咧，咁都未必話咁 effective 或者係咁流暢咁順暢。咁可嗯以睇翻就係變咗成個 project 佢嗰個 scope 同埋嗰個 complexity。我哋發覺咧，有啲我哋冇一個 best practice 去講究竟邊一個 model 先係叫最好，但係好多唔同嘅 common practice。有啲projects 啦，咁佢哋嗰個 scope 可能細啲嘅，或者佢哋冇咁多 budget 啦。OK，係咁變咗咧 black belt 咧，咁佢就自己 upskill 咗，學埋點樣去 manage 個 change，people side of change，學埋個 係 ARCA。咁個 black belt 同時咧，佢就 run 埋 CM 嗰 part。咁當然有呢個係 resources 啦，咁佢自己可能會好忙啦。好啦，咁變咗就係如果佢有多啲嘅 resources 嘅時候，同埋如果佢個 project 嗰個 complexity 比較高啊，換句話講，可能佢嗰個嘅project 佢影響到嘅人比較多啲，唔同嘅組別比較多啲，可能唔同嘅 country 啊，或者唔同嘅suppliers 啊，
customers 啊，咁可能需要多啲唔同嘅 experts 嘅時候，咁佢需唔需要另外一個比較專門嘅 change management 咧？咁反而係 upskills 呢一個已經好熟悉 change management 嘅一個同事，然之後去 upskill 翻佢嗰個 process 或者個 solution 嗰個 knowledge 咧，咁可能變咗係另外一個 change management 嘅同事去做呢樣嘢咁樣。咁所以其實都係好睇翻，所以我覺得最重點就係究竟evaluate 翻夠唔夠 resources。係啦，同埋有另外一樣嘢去睇啦，就係話因為我哋講緊而家好多時候 multi heads 啦，OK，同時嘅 career path 啦，亦都好重要啦，咁樣。咁其實我覺得學多啲嘅話，其實對唔同個同事嗰個發展都係好嘅。而啱啱我之前我都見到，譬如話有啲同事佢哋或者佢嘅 project，佢揾 HR 做嘅喎，咁樣。其實 HR 做得唔得咧？咁樣嗱，點解我哋咁樣去睇 HR？當然好多時候係接近人啦嗰個部分啦。OK，咁但係都係嗰句啦。咁佢對於呢個 process 佢熟唔熟啦？OK，對於呢個 CM 嘅流程佢熟唔熟啦？OK，呢個係第一。第二就係話，究竟喺嗰個組織嘅文化入邊，同事會比較 prefer 去聽 HR 講佢嗰個同事自己個 KPI 或者嗰個 daily operation，定係反而比較中意聽自己嘅supervisor，或者想聽翻我嘅 sponsor 或者個 leadership，想睇翻點解我有呢一個 change 等等。咁而如果係唔同嘅 scenarios 嘅時候，我哋就可以揾翻適當嘅同事去同我哋做翻個 ARCA，因為 ARCA at the end 我哋係 drive individual change 嘅。喺CM 嘅層面，我哋可以去 make sure 翻，去 plan 究竟點樣去 prepare 啦，點樣去 track 同埋去啲 measure，同時喺個 project journey 嗰個嘅 ARCA 嗰個 readiness，OK，實際上邊一個去做 ARCA 嘅分析啦，或者點樣去搜集資料啦，點樣搜集準確嘅資料啦，因為好多時候我都聽講話，同事已經可能 survey fatigue 啦，我太多 survey 啦，個個都話好咁樣，係啦，每條問題咁樣，咁我哋都希望揾啲準確啲。咁會唔會可能要揀翻適當嘅同事咁樣去做 ？OK，咁呢個可能譬如係一啲 people managers 啊，或者一啲 team leader 啊咁樣，咁佢哋都可能需要知道點樣去做 ARCA 喎咁樣，咁佢哋就將翻相關嘅一啲分數嗰個 assessment 嗰個原因咁 share 翻俾我哋嘅 CM 或者我哋嘅 black belts 啦。如果佢 top kick take over CM 嘅話，一齊去睇翻究竟點樣我哋可以 support 到同事 through 個 changes。但係有一樣嘢我都想特別 highlight 嘅。啱提過，因為 ARCA 佢屬於一個 individual change。如果一個 organisation 佢本身個 change maturity 係高嘅話，意思係話佢哋去無論面對任何嘅新嘅 project 一個 change，佢都可以好快去調整到自己嘅心態，可以好 open to change 嘅話，佢哋會主動去問翻我哋嘅 black belt 或者問翻我哋嘅 CM，然之後去一齊咁樣去 work together，咁成個嗰個順暢流暢度就快好多，effectiveness 高咗，adoption 會高咗，咁同埋一啲之後 communication cost 其實又會係低咗咯。非常好啊！即係去到啱啱你提到嗰個部分其實就係上次我哋做個 gathering 嗰個少少嘅分享，一開頭就講嗰樣嘢。其實兩邊嘅技巧啦，即係一啲人性呢邊嘅 change 嘅技巧啦，同埋一啲解決問題嘅能力嘅技巧咧，都必然要係即係雙軌並行先至 OK。係啊，咁所以重點啦，即係我頭先聽到嘅幾個重點啦，就係其實最好嘅情況，我哋講緊嘅 change manager 就要係insider 嚟㗎啦，係公司裏邊嘅人啦。因為始終咧，即係個改善咧，都係同個公司裏邊同佢呢啲文化改動係有少少關係，唔係淨係個流程或者係上某一啲嘅可能係啲 system 啊，或者係啲 tools 啊咁樣。咁其實同個文化影響都有啲關係。咁所以最好就係佢哋自己本身嘅同事啦，培養到自己嘅同事去做呢樣嘢啦。咁啊，同事嘅情況，如果佢個 scope 係相對比較同個流程接近啲嘅，咁就要係翻嗰班嘅同事裏邊，佢可以聽得到嗰個改善，或者佢願意去投入去改嘅一班同事。我咁聽你咁樣講，就係好直接對應，就係其實事實上就係我哋啲 belts 啦，啲綠帶黑帶。即係如果我哋講喺做 DMAIC 做 DMAT 嘅過程裏邊，其實我哋喺 improve phase 就係面對好多唔同嘅 change，咁嗰個部分就最多呢啲元素喺裏邊。
係啊，我都會覺得，如果有 resources 嘅話，呢個人如嗯，果係同事佢自己本身嗰個 capacity 係夠嘅時候，咁其實係，就做埋，咁就會好啲，因為佢哋本身都係嗯面對緊 stakeholders，可能攞緊 嗯 requirement 嗰班，咁變咗喺溝通上邊，佢哋會比較可以快速地同埋直接咁樣去究竟analyse 到究竟你同事嗰個個 ACA 嗰個程度去到邊咧，就快啲咯。咁當然我諗相信一個 project team 唔係淨係一個 black belt 嘅。嗯係啦，咁可能佢都會有下邊嘅同事去幫手。咁有時可能 CM 佢就可以變即係呢一個嘅職責啦。我記得一個職責咁，其實可以睇下點樣同個 black belt 一齊去夾。咁 at the end 其實 嗯 ensure 到同事嗰個 readiness。嗯，明白清楚，thank you。咁我問下第二條咯好啊，喎，第二條咧，即係都有好幾個唔同嘅場合咧，我都聽過啲同學們啦，我哋啲會員啦咁樣去睇。佢話喂好多時候，因為事實上咧，做我哋Six Sigma 嘅 project 咧，都會類似有咁嘅情況會出現，即係話哦，我哋都要 hold 一啲時機，就算可能大家已經有一班嘅同事好 ready，咁但係事實上你要導入或者係希望其他部門嘅同事或者前線嘅同事參與咧，其實都要等佢哋 ready 好，咁嗯我哋先可以做得到。咁啊，嗯如果擺翻落去咧，第二條嘅問題係喺個 ACA 個 model 啦，咁啊當中我知道應該有啲評估嘅分數。咁啊，如果喺個評估嘅結果裏邊咧，個分數未如理想啦，咁嚟緊咧，我哋嗰個項目咧，其實應該我哋想會按 hold 暫停先啦，定抑或我哋會有其他唔同嘅方法可以處理咧？係呢個係一個非常之沉重嘅問題。係，係啦。事實上都係，間公司都會面對到呢啲情況。係啊，係啊。其實我哋嗯做 ACA，我哋講翻嗰個初衷同本心，我哋希望係 drive 到 people adoption。OK，咁所以如果話需唔需要暫停咧？嗱，我覺得喺 Six Sigma 個情況咧就少啲嘅。點樣之後啲嘅情況下需要暫停，就係嗰本身個 solution 係唔 work。嗯係啦，或者嘅 design 嘅時候就發覺其實如果有一啲嘅 key function 其實真係落唔到地嘅喎，解決唔到個 daily operation 嘅喎，咁樣，咁變咗成嗰個 project 可能就要被逼咁去再 review，咁可能就要 hold 一陣，嗯去再嗯睇下究竟呢個 solution 究竟啱唔啱。咁但係如果唔係呢一個 scenario 嚟講咧，我會 highly recommend 係唔 on hold，OK，嗯但個 project 繼續，但係個前提係話，我哋要有更加多嘅 resources 去點樣去幫同事 block 到嘅同事，即係佢 desire 唔 ready 嘅同事，盡快去 move 個 change。嗯咁我哋喺做 project 嘅時候，好多時候點樣形容呢啲 project 咧，就係叫做救火 有 firefighting。火係係啦。咁大家都知道救火就一定係難過啦，或者有 complicate 俾一個防火嘅 situation，又要用多啲 resources 啦。OK，我哋要揾個火頭啦。OK，究竟邊一個唔 desire 啦？OK，個火源啦，點解唔 desire 咧？跟住可能就要揾下有啲乜嘢方法。OK，要有啲咩物質。OK，講緊防火嘅時候，啲咩物質令到佢易燃品嘅，我哋可能點樣喺個 change management 度，我哋要點樣去 mitigate 佢啦，揾啲方法啦，揾適當嘅人啦，咁樣。咁所以做 firefighting 救火呢個動作係你會 imagine 到係用得會多啲 resources，多啲時嗯間，同埋都需要多啲 internal 嘅 support 啊。可能唔係係淨係一個 CM 或者一個嘅 black belt 就可以話同所有嘅 internal stakeholders 去救火或者係 change the mindset。可能我哋真係要揾翻適當嘅人，咁嗰啲譬如話可能我講緊個 sponsor 或者嗰個嘅 people managers 咁樣，佢哋比較按知道發生緊，或者佢哋有自己一個 role 去identify 點解要 change 啊，或者 change 嘅時候佢哋點樣解決到個 daily operation，俾到一啲 guidance 啊咁樣。咁但係佢哋知唔知道個 role 個 change 即係喺個 change 嚟講，佢哋個 role 係點樣咧？OK，咁如果其實呢樣嘢對佢嚟講都係一個新嘅 information 嘅話，咁你救火嗰個速度就會慢咗。係嗯係啦，咁所以需唔需要暫停咧？我又覺得我會盡量幫公司睇，唔好暫停啦。OK，但係可能我哋慢少少咧，俾多啲時間，將個重心從一個可能喺 process 嗰個部分轉移到點係 people 嗰個部分，可能係係戰略性地get people ready 咯。嗯嗯。我都好同意啊，因為咧，其實
on hold 咧，好多時候都話啊，有好多同事都會俾啲意見就話，喂，我哋去唔到，係咪要繼續去啊？咁樣，即係夾硬會繼續去啊咁樣。咁但係事實上，即係去做一啲change 啊，做一啲改善啊，做一啲改變啦。咁總唔能夠有好多時候我哋都會即係 on hold 或者我哋由佢哦呢度咧就算啦咁樣，因為事實上嘅影響性都頗大，唔係淨係講喺個 project 裏邊究竟嗰個 single project 成唔成功。應該可能即係我哋會去睇就係，可能我哋做咗出嚟個效果唔算好如理想，嗰個影響性咧，相比起我哋將某一啲 project 做唔到就停咗佢啦，出嚟個影響性咧，我覺得即係可以拎出嚟比較下。咁啊好多嗯時候係啦，即係如果譬如你好多同事見得到有個選項係可以 on hold 啊，咁可能變相個力度或者個阻力係會慢慢再衍生再大啲。因為嗯事實上我哋即係都追求係做 continuous improvement 啊嘛，做 嗯 iteration。咁所嗯以總唔能夠每個項目都一定係100分咁樣，全部都係100分咁樣完成。嗯咁嗯。事後我哋會揾翻一啲針對性嘅情況，我哋再去處理佢咧。其實呢一個嘅經驗都係好值得學習同埋好寶貴。係啊，我覺得你講得啱啊，係at the end 要點樣去assign 嗰個 resources 就係睇翻就係話睇我哋唔硬推嘅時候，因為硬推嗯嘅話咧，可能會有反效果，可能會有嗯阻力，同時嗰個嗯無論係嗰個 productivity 可能就已經個 project objective 就可能已經達到唔到啦，因為可能硬推啦，咁令到就係同事會唔會因為被硬推嘅時候佢會發覺啊，佢更加唔 open to change 咧，唔 open to 嗯 any change 咧，係啦，咁 嗯係啦，咁嗰個嘅 impact 就會更加大咯。咁可能即係需要去有一啲 tools 啦，我哋可以嗯幫大家去做翻呢個分析啊。OK，究竟如果要推嘅時候，要推喺邊度？OK，要解決啲乜嘢問題？邊啲救火係救緊啲咩火？OK，救咩同埋救緊啲邊度要救火咁樣咯。嗯，好嗯好，OK。嗯咁啊。呢度咧又衍生到，即係帶到嗯啦，即係都係咁啱喎。佢帶到第三個問題，就係誒喺唔同嘅職級裏邊啦，即係因嗯為都要同好多唔同嘅同事做溝通啦。嗯。咁啊，如果我哋喺使用 ARCA 個 model 裏邊咧，有冇一啲溝通嘅策略喺適應擺喺唔同嘅工作崗位嘅同事？會有啊，會有啊，一係咪啊？定會有啊！呢個係一個好問題啊，係啊，因為我哋擺喺Arca at the heart，我哋以人為本啦，咁樣，咁所以我嗯哋對於唔同職級嘅時候，啱可能佢講救火嗰個 scenario 都有提過，究竟佢邊度要出火頭，同埋出緊啲咩火頭，我哋要救緊啲咩火，咁所以其實唔同嘅 roles 啦，唔同嘅 department，佢對於同一個 project 嚟講，可能其實佢哋都會有對呢個 change 有唔同嘅睇法啦。咁我哋比較 嗯 general，咁有好多唔同嘅角度去睇啦。咁或者我哋以一個high level 角度去睇先，我哋就咁以 嗯 level，OK？可能以一般 employees 嚟講，佢面對一個 change，可能最 basic 嘅，可能佢會擔心緊呢個流程對嚟講會又究竟有啲對工作上會有咩影響啊？我會唔會有啲 additional workload 啊？或者有一嗯啲新嘅process 啦，或者需要啲新嘅 skills，我自己做唔做到啊？或者佢會擔心就係話，究竟對呢一個 solution 有冇信心啊？咁樣，咁呢啲都係可能係屬於係 what's it for me？OK，呢嗯啲問題佢會唔會影響到佢 KPI 啊？會唔會影響佢 bonus 嗯啊？咁呢啲可能係佢嗯比較 concern 嘅問題。咁變咗我哋解答呢啲問題嘅時候，咁其實就同可能我哋要回應 people manager 佢哋嘅 concern 或者 line manager 中層主管佢哋嗰個 嗯 concern 又會唔同喎。因為中層主管其實佢擔任緊兩個角色，因為第一佢自己都係個 employee 啦，佢都可能我嗯哋自己做主管中層嘅都覺得，我究竟我一個 change 嘅時候，我個 KPI 得唔得㗎？我哋會唔會 delay 咗個 KPI 啊？咁我會唔會俾人係鬧啊？咁樣咁同埋我仲要 manage 緊第二個角色喎，我仲有咩？我仲要幫 support 我自己條 team 喎，OK，幫佢哋一齊去做嗰個 KPI。所以其實佢嗰個壓力咧，其實會大好多嘅，尤其是一個係越係 well respect 嘅中層主管。OK，嗯佢面對 change 嘅時候，佢個壓力咧，其實大好多有可能同埋佢之前可能已經做得好好啊，突然間話要 change，咁其實佢會唔會有啲心理負擔咧？咁所以呢一個部分，我哋都要揾翻一啲相關嘅同事啦。OK。無論係中層主管自己嘅 people managers 啦，佢個 direct 嘅 supervisor 啦，咁然之後去
address 翻去 understand 究竟中層主管佢哋本身有啲咩嘅 concern，有咩 block 嗯住佢哋，OK for 去 go through 嗰個 change 嘅，或者有啲嗯咩嘢 success factor 佢哋覺得需要 support 可以幫佢哋 go through 個 change 更加容易嘅咁樣。咁跟住另外一個層面嘅，可能就係講緊 sponsor 啦。OK，咁 嗯，sponsor 佢嘅時候，佢嗰個睇嗰個角度嘅視野，個 scope 又唔同，佢哋可能面對係緊又係另外一層嘅壓力，面對緊係可能個 board 啦，OK，我哋嘅 係 investor 啦咁樣，咁唔同嘅壓力。咁所以其實每一個人個 what's it for me 都唔同，咁所以佢哋需要知道嗰個 message 都會唔同。咁可能譬如話，同事想知道究竟我之前做得，可能 people manager 佢都會覺得我哋之前做得都好好啊。點解我要 change？呢個 why 可能係就係講緊係由呢個 leadership 或者 sponsorship 話俾你聽，我哋點解要需要呢個 strategic initiative？點解要呢個 strategic 嗯嘅 change 咁樣？咁可能就 sponsor 落嚟，可能去解釋，可能會個 why 可能會好啲。咁如果譬如話究竟點樣去改啊？或者對前線嘅同事有啲咩好處啊？咁可能我哋會由翻啲比較 on the ground，比較同事即係同 employ 同我哋嘅 ground floor 嘅同事有多啲接觸嘅。OK，或者有個 trust 喺度嘅，OK，知道本嗯身個流程熟悉嘅，咁去講翻，去解釋翻，或者去溝通翻，去了解翻，係啦，大家嗰個 concern 啊，有啲咩可以幫到大家，咁會比較容易啲咯。咁所以 drive 嗯個 ACA 都一樣。嗯，好啊，係啊，因為始終唔同嘅對口位啊，咁同埋嗯大家睇嘅嘢咧，大家即係注意嘅地方啊，或者會關注嘅地方都好唔同。係啊，嗯所以即係任何一個層面都可以係一個阻力嚟嘅。咁係咁啊，只不過即係好多人都會咁講，就係話，哦，係咪中層嘅阻力大啲啊？其實我覺得都唔一定嘅，即係呢個唔係必然。因為中層頭先你啱啱提到個壓力咧，其實佢都各方面。佢除咗自己其實係一個員工之外，佢仲要 support 下邊自己嘅 team。咁所嗯以即係佢個顧慮係比普通我哋講緊可能最前線嘅同事會顧慮比較多啲咯。咁所嗯。以我必須要有幾個唔同嘅策略去做呢一樣嘢，同佢哋溝通。係啊，你講得好啱啊！正正就係我哋個 best practice 咧，其實其中一部分就係講話，究竟 employee 嘅 resistance 可能會多啲啊，定係即係佢 concern 會多啲啊，定係 middle manager，即係其實我哋發覺 managers 咧嗰個百分比係高啲嘅喎。係嘛？係啊，即係 best practice 全球25年嘅 best practice 都好 consistent，話俾我哋聽。其實我哋都真係要 take care 我哋，或者 equip 咧 prepare 嗯我哋嘅 people managers 多啲咯。嗯，嗯嗯。哦，希望我哋即係呢段嘅對話多啲人聽到。係啊，你講得啱。好啊，咁啊，我哋再延續落去啦，再問多一條啦。好啊。咁啊，呢個我覺得比較 deep 啲啊，比較深入啲。嗯。咁係啦，我唔知係咪即係適合喺度咁樣講啦。咁因為都真係幾量化，即係事實上我哋做 Six Sigma project 啊，又或者其實好多嘅情況裏邊，頭先啱啱提到喺個 sponsor 嘅角度，其中一樣嘢都係想量化一啲指標啦。咁嗯通常佢哋睇嘅嘢都係同錢啊，同個回報率啊咁樣有關係啦。咁嗯，譬如擺咗落去一啲change management 裏邊啦，同啲人嘅改變有關係啦。有冇一啲好特定嘅方法去衡量到嗰個ROI，或者係我哋講緊投資落去嘅成本啊，同個回報率有幾多咁樣嘅？有啊，呢一個係一個非常之複雜嘅一個數學嚟㗎。係咁係真係係冇錯，我都要一堂覺得好複雜。一堂咁係樣去講。係啦，咁其實我哋會有㗎，我哋 people 嘅嚟講咧，我哋都有個 change management 嘅 ROI。係啦，嗯咁我哋講 ROI，咁其實係講緊兩個角度、兩個方向啦。角度一個就係 return 啦。OK，呢個 project 嗯可以俾公司帶到幾多嘅 return？譬如話增加咗幾多嘅 productivity 咁樣。譬如話 let's say 我做完呢一個 project 之後咧，其實我可以幫公司提升2倍嘅咁樣。咁而嗯喺同 change management 去夾嘅時候咧，我哋主要係希望可以幫到個 organisation 同埋個 project team 去達成到一個 project success 啊，即係話譬如嗯可以達到2倍嘅 productivity 嘅時候，我哋希望可以幫同事去adopt 個 change，真係可以做到2倍，100%。
嗯嘅一個成功率，一個 productivity 咁樣。咁當然，如果譬如話最後同事好 initiative 啊，或者好 supportive 啊，做到300%，咁當然最好啦。但係我哋 嗯 change management 咧就唔會話去 design 究竟呢個 solution 可以做到幾多？OK，呢個係留翻俾嗯專家 black belt，OK，同埋 sponsor 去負責嘅。OK，但係嗯喺個 ROI 度，另外一樣嘢我想睇就係個 investment。因為啱啱都嗯提到啦，譬如好似救火咁，救火嗰個 嗯 investment 其實係需要多啲嘅，我要即刻揾人力啦，要揾資源啦，揾時間去救火。咁所以呢啲其實對於喺 internal project 嚟講，都係一個 investment 咋，時間嗯啦。OK，有冇 嗯 change management 嘅 capability，有冇 change management 嘅 resources 啦？OK，個 project go live 如果 delay 咗嘅時候有幾多？呢啲都係講緊 people cost 同埋 people risk。所以嗯我哋都會有一啲唔同嘅 index 啦，OK，同埋方法啦，即係有一啲 calculations 有啲公式，其實可以幫到同事去即係去量化翻究竟change management 可以幫到嗰個 ROI 有幾，可以係增加到幾多，或者係 secure 嗰個 ROI 有幾多。嗯，咁係，我哋 by best practice，我哋發覺如果有一個 effective 嘅 change management 嘅 structure in place 嘅話咧，個 project success rate 啊，其實係達到7倍嘅。哦係，OK，係啊，哦，好 impressive 喎，7倍，爭好遠。係啊，即係變咗唔係 -50%，而係即係我哋可以 ensure 到即係一個7倍嘅 project success rate 咯。係嗯係啦，嗯。咁中間就我哋可以再做 calculation 嘅時候可以再設咯。係啦，可以再設。明白，OK，係咯，我相信即係我哋啲聽眾啦，我哋啲學員啊，或者我哋啲朋友咧，其實一定有好多一啲做 project 嘅經驗，咁啊，總會有一啲佢哋有時會提下就哦，有啲 project 可能做得特別辛苦，特別辛苦係咪等同於佢嘅成效特別好咧？咁樣其實又嗯真係唔係成正比嘅，即係好多時候嗰啲 project 你用好大力去推得喐佢，咁但係佢可能出嚟嘅效果都未必可以去到預期咁好，或者你 expect 咁好。嗯。哦，咁我相信就係即係同類型嘅嘢，即係如果譬如個同心力，我哋大家都喺度嗰個 project 嗰啲同事，大家都好願意去做啊，或者好清晰知道點解要去做啊，為咗啲咩原因去做啊，咁而大家都嘗試會做多少少咧，咁嗰啲壓力就唔會淨係針對擺咗喺某幾個即係重點嘅人物嗰度，咁啊出嚟嘅效果就自然一定會好啲。你講得冇錯，真係跟係一個 collaborative effort 啫。所以無論你係做 project 又好啦，即係 black belt 又好，或者你孭埋 CM 又好，我都成日係，同我哋啲participant 講，即係 you are not alone 咯。你唔同埋你嗯唔應該係淨係你自己一個人去孭個 project 嗯 success，係啦，真嗯。係要all levels 一定去做咯。嗯嗯，我相信咧，即係呢度去到講啲好量化嘅嘢咧，就最多人中意聽啦。你話哦，原來呢樣嘢有得計數可以量化，最多人中意聽呢樣嘢。咁但係我相信呢個亦都唔係一啲好初階嘅學問嚟嘅。我相信呢啲唔會係一啲好初階嘅課程裏邊會 cover 到啦。咁可能即係要進修啲，可能再深入啲去讀一個真正嘅牌啊，或者係一啲資深啲嘅 course 先會掂到呢一 part。咁但係即係呢個部分，我覺得都幾有趣喎。有人問呢樣嘢，咁事實上都好多人想了解下呢個情況。多謝 Catherine 解答呢個情況呢個問題啦。咁我唔會啊，好多謝係啊，因為我都好中意，我平時都係做 project 嘅，咁一邊做 係 training 一邊做 project 啦。咁我覺得呢樣嘢係真係教學相長嘅。咁啊喺啲係 training 入邊啲 participant 嘅經驗啦，個 project 咧，咁我又覺得哇好多 take away，同埋可以睇下點樣真係可以嗯用到呢一個change management methodology 啦，用到 a 嗯 r c a 啦，係幫到佢哋啦。咁跟住喺做 project 嘅時候，又可以咧將呢啲 lesson learn 去 share 翻俾我哋未來嘅一啲 participant 咁樣。咁所以嗯係啦，啱啱你都有提到，如果譬如話其實好 welcome 啊。如果你譬如 anytime 你哋覺得有啲關於 adoption 嘅問題，咁想嗯。同佢傾傾啊，飲杯咖啡啊咁樣，咁 welcome。好啊，好啊，多謝你啊，係啊，我相信即係之後落嚟，可能都會接住會收到佢哋啲即係再延續嘅一啲問題，咁啊，咁我見時間都好似有咁上下，其實仲有幾條問題，咁或者我哋分階段先啦，我哋搭住呢幾條先啊。係啦，好啊，好啊。咁我哋之後落去，如果我哋再有機會，我哋再開多個 session，可以再邀請翻你過嚟幫我解決下一啲學生問啲問題啦，或者我哋日常生活見得到做 project 嘅情況裏邊一啲阻力喺邊度，
咁啊，我哋再可以就邀請我哋再下一次再做一啲 gathering，再同啲學生面對面傾下。好啊，好啊，我哋可以其實頭先我嘅問題咧，每一條問題我哋都可以講成幾個鐘啊，基係，本上。冇錯冇錯。其實每一條問題都已經係可以延長咗我哋一次做 gathering 一次嘅交談㗎啦。其實都係啊我哋可以 share。，OK，好多好啊，謝你啊咁，Sebastian。好，thank you。咁我今日多謝你嘅時間先，咁啊係啦，我哋嚟緊再有機會，我哋會 keep 住會講呢個 change 好，management 嘅一個 topic 嘅。啊，好，我哋下次好，再見。好，thank you，我哋下次再見，thank you。Thank you，好，拜拜。拜拜。